開年飯其實係全公司最大型嘅演技比賽，最攰嘅呢，唔係食飯，而係要表情控制扮開心啊！你知唔知啊？食開年飯分分鐘攰過返工，因為你唔可以唔開心。你一入到場，你就要笑，就要四圍去寒暄啦，講吉利嘅說話啦，周圍去影相啦，把口係咁講，係咁講，但係其實個腦都唔知自己喺度講緊乜。有啲人走埋嚟想同你傾偈啦，但係佢講嘅嘢又未必係你想聽嘅嘢喎。又例如佢同你講 Bitcoin。咁一嚟我又唔識啦，二嚟我又會諗係咪騙案嚟㗎？但係你又唔可以唔回應佢喎，於是乎你一邊聽個腦就一邊轉，我個表情會唔會俾佢識穿咗？我其實唔想聽佢講嘢呢，咁樣會唔會好尷尬呢？好啦，去到老細嗰圍，又係講嗰啲標準對白咯。多謝老細，今年我哋會繼續努力㗎啦。好啦。去到平輩同事嗰邊，又喺度諗講咩好呢？唔想講公事，但係更加唔想講私事喎。好啦，去到下屬嗰邊啦，又驚人哋見到我過嚟呢，又會有壓力啦。咁我又要顧及佢哋嘅感受喎。咁啊，唯有講一啲大家都開心嘅說話，簡簡單單，食多啲啊，希望你抽到大獎啦。結果成晚我同咗好多人講嘢。個腦好攰，因為每句說話都要諗過，雖然都係一啲好簡單嘅說話，但係就唔可以講錯半句噶。如果唔係，好容易就會變成是非滿天飛噶啦。其實全晚我最想同佢傾偈嗰個，反而係茶水間嗰個阿姐。佢唔八卦噶，亦唔會去批評你，佢淨係會問一句：攰唔攰啊？一陣食完飯早啲返屋企啦。喺佢嗰度，我先覺得有少少溫暖，係咪好奇怪呢？終於宴會完咗，可以走啦。嗰一刻我真係覺得太好啦，終於唔使再笑啦。明明係公司為咗回饋我哋而安排嘅一餐飯，點解我真係唔係覺得太開心？我淨係覺得好攰咋。我係有感恩公司嘅，不過聽日要返工㗎嘛，唔係唔使做㗎。唉，但係又諗起食飯嘅時候，好多人其實都係只係玩手機，都係同台食飯，各自修行。不過我真係做唔到咁樣，我唔想令到人哋唔開心，我唔想老細見到點解大家咁冷淡㗎，我會顧及人哋嘅情緒咯，所以我都係專心做好我嘅角色，盡量去 enjoy 呢一餐飯啦。我覺得呢啲宴會其實係應該大家開開心心嘅，只係我個腦覺得好攰，唔係太 enjoy 呢種場合啫。但係我又會諗喎，如果我係老細，我都一樣會做呢一啲宴會嘅喎，因為係公司 image 啦，亦都係感謝大家嘅一種方式。只不過係好難做到每一個人都真心享受呢一餐飯，或者識得感恩咯。你有冇試過都係咁嘅情景？你又有冇試過好似我咁嘅諗法呢？如果下次開年飯嘅時候你都笑得咁開心，你會唔會覺得你都好似我咁係好用力咁喺度笑呢？多謝你聽到呢度，我係麥言。